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我就介紹我嘅化妝袋啦。呢個就係我最新買嘅一個化妝袋。咁大家都認得出佢應該係一個香水嘅牌子嘅公仔嚟嘅。咁我嗰個香水牌子好似叫原宿㗎，好日本 style 嘅一個香水嚟嘅。咁佢都香水都幾 Q 㗎。有5個公仔啦，咁嗰5個公仔就做咗一個香水嘅牌子出嚟嘅。咁嗰個名叫原宿。咁我覺得佢嗰個今期呢個袋係聖誕啦，好得意，所以我就買咗佢。咁呢個袋呢，就買50蚊嘅啫。咁可能有啲人覺得貴，有啲人覺得唔值。但係佢一支香水都買40-50蚊嘅話，我就中意買個袋有得用下啦。咁佢後面就咁嘅，係咪得呢個？前面就係呢個。咁呢個牌子嘅香水我試過，佢呢個樣係記得，呢個樣記住，呢個樣幾 Q 㗎，同埋幾香嘅。咁入邊就咁嘅，入邊就咁嘅。我嚟裝下啲你嘅化妝品啊、eyeshadow 啊、mascara 啊，同埋你嗰啲掃啊、brush 啊嗰啲都 OK 嘅。咁佢都好大個下嘅，你睇下都有我隻手咁大嗱。咁我今日就係俾大家睇清楚，同埋佢側邊有呢個。有啲Lover 嘅嘢喺咪度，佢嘅牌子嘅名。咁我覺得呢個好有型啦，同埋好值得買嘅一個袋嚟嘅，同埋聖誕應該限量版嚟嘅，佢應該出咗就冇噶啦。咁希望你哋大家中意啦。OK，拜拜。